咁今日咧係2025年嘅12月7號，咁咧我咧又係忙到未停過手。我講我點樣，我而家仲食緊晚飯啊！你睇下我嗱，有呢個芫茜魚片湯、魚湯啦、茶瓜啦、兩片牛肉啦、兩片牛肉片啦、芫茜一隻蛋同埋少量嘅面豉牛肉啦，跟住唐生菜加蠔油汁啦咁。咁原本咧我就想話，趁住而家食飯咧，就想重溫港台嗰個叫做即係我嗰區嘅論壇啊，咁咧為咗公平、公正、客觀去選啦咁咧我一路食一路講啊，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唔知係咪刻意啦我呢個拍攝我都唔會而家擺上網嘅因為費事影響個人個心態啦咁我呢個拍攝咧都會過幾日先擺上網嘅。因為而家已經20:51啦，即係就嚟9點啦。諗住晚飯之後咧出去先投票嘅。咁我真係得一票啫，其實不過問題咧唔爭我一票啦。不過問題咧就話，第一咧我盡我嘅，我頭先其實都有同鄰居有講過嘅。我問佢係咪去投票啊？我頭先落去處理綠在區嘛，雙倍積分啊嘛，我儲咗2個月噶啦。咁咧就仲有咩咧？同埋買芫茜，我爭啲芫茜滾湯，係嘛？同埋薑。其實我諗住我今日會又係忙到七彩，我買晒啲嘢咧，諗住再整咧，因為錯有錯着，即係話嗰陣時整呢個椅多咗嗰個紮嗰個架咧，我就會而家擺喺嗰度咧，跟住我會加高少少咧，擺風扇就可以擺幾把嘅，擺3把都得嘅，咁所以咧，我想整埋佢，然後先搵嘢做，因為其實電訊嗰度已經搞咗我一餐懵㗎，因為好煩。咁我又想嗱聲整好晒咧，咁搵嘢做咧，我仲要諗嗰個履歷唔知點樣鬥，可以簡而精又短啊！我仲要諗啊，未諗啊。中英個履歷，雖然我去諗住搵政府工，但我又唔知佢會唔會睇我履歷，定係我要入去填。我入去填，我都要準備我點樣去盡量簡而精去填入去。咁咧，整咗，開頭諗住冇咁快整嘅，不過諗下又火災嗰度啦，即係雲福苑嗰度唔好彩啦希望我哋快啲安靜落嚟啦。其實好多嘢我想講嘅但係我真係唔得閒，好多嘢想建議想講，但我未得閒。我搞掂間屋先，即係起碼我唔煮飯，因為煮飯洗碗係最花時間嘅事嚟嘅，又要營養又要好味，又要負擔得起。好啦，
食嗰度咧，我都可以去諗。即係譬如好似我而家朝頭早一杯咖啡，一個一件蛋糕嚇，因為我食唔到咁多嘅早餐，咁咧最多係一杯乳酪或者一個橙嚇，或者一個果汁。一榨果汁又嘥好多時間，因為你榨果汁你去皮去黑去核，跟住榨完一杯，咁你又要搞餐懵，又要洗餐懵嘅嚇，但係有營養。但係要執飯添。咁做嘢如果恰當收入啦，我都如果想慳時間就唔煮，就出街食咁嚇。但係咧有好多必須嘅嘢，譬如洗衫晾衫啊，或者夏天開風扇啊，有好多嘢咧。因為整一整呢啲咧，執啦，我要用好多時間，我好慢手腳，我唔快唔到嘅，我有好多舊患，一扭螺絲我就痛噶啦，一拎少少重嘢我又痛噶啦，又影響我瞓覺噶啦，咁一定要瞓覺啦。今日咧，琴日差唔多2點瞓啦，凌晨2點瞓啦。今日9點嚟起身啦，咁做啲運動，又係未停過手噶啦，又係不停咁做，搞好多樣嘢。呢件衫我唔使得住，我唔知點解而家呢個家居又上唔到網，唔知做乜。唔知邊個家陣，一係 Microsoft， 一係個機，一係就電信商。加一輪，跟住7點咧，就嚟7點我先至有時間。去睇佢啲拆件啊，成大扎。咁咧，今年開始已經有陸陸續續有好多即係宣傳嘅，可以回收嘅咧，我就擺落呢度睇完，立一立啦，唔係睇得好，有啲就睇得仔細啲，有啲就撈撈。唔可以回收咧，就呢一沓。咁啊抌噶啦。我今年開始咧，我諗住咧係佢哋啲政綱啊，或者佢哋啲報告啊，做咗啲咩嘢，咁所以咧我就一路都好忙啦，唔得閒睇啦，我就諗住選舉嗰日先睇啦。咁即係今日啦，但今日都好忙啦，我近乎7點先睇，先開始睇嚇每個候選人，我又唔識嘅啲候選人，每個候選人。即係其實我想睇下，第一我想睇下你嘅背景先嚇，因為譬如咁講，如果你係律師嘅，咁當然立法會就係話係法律啦，法律嗰項事情啦，咁所以咧我又會點講咧？即係呢一樣嘢可能就會係嗰個叫做咩啊？優勝點多少少嘅，即係如果佢係律師，因為係立法噶嘛嚇，即係如果佢應該係識得好多嘅法律，好多嘅佢做得一個律師，可能佢係做好多嘅常識，佢都應該要知噶嘛，好多個階層佢都要接觸。然後佢點樣去判案噶嘛？呢一樣嘢
又要諗咯。但係商業咧，如果你係商業咧，又另外一個係可能喺個經濟上邊嚇，或者你唔可以，因為亦都好多。如果你話勞工嚇，但係可能有啲咧係好野蠻嘅，可能啊，即係有啲咋，唔係全部啊。咁咧，但係你唔，譬如你話你代表工聯嘅工作嘅，呢個亦都係一個好有價值嘅，即係你都係話，因為我唔記得晒佢哋啲背景啊，因為咁咧係一個就會比較熟悉面孔多啲嚇，因為係好似上一兩次啊嚇，咁但係咧你又唔可以抹殺嗰啲叫做，即係佢代表咗係咪工聯啊？因為佢可能嗰陣時唔係我呢區嘅，所以我咧又冇乜留意，可能係今年選先留意佢出現啦咁。工聯會啦嚇，個樣可能係今屆先喺呢一區，咁所以就又睇啦咁嚇，又睇佢哋啲報告啊、業績啊，即係唔係業績嘅，即係工作個記錄啊，各樣嘢啦咁嚇。咁跟住就係咯，咁跟住又田北辰嗰邊嗰黨派咯喎咁嚇。咁嗱，首先第一就話基本上咧係你個人問題先嚇，即係我唔係話睇嗰個黨派嘅問題嚇，即係黨派當然係佢有翻咁上下歷史嚇，佢個工作率或者各樣嘢可能都有少少嘅叫做支撐點嚇。咁但係既然我係選你呢個人，咁我就睇，其實我頭先咧上唔到網啊，而家唔知做乜鬼。咁我諗住食飯，首先我睇翻港台嗰個論壇先即係佢哋點樣解決個問題或者點樣，我唔記得咗啦已經。我睇過一次嘅，唔記得咗咁咧但係冇得睇翻咯，冇得睇翻，咁我唔記得咗啲人講過啲乜嘢啦嚇。咁跟住咧就睇完之後咧，我仲諗住去 YouTube 再逐個睇一睇嘅嚇。咁跟住咧又點講咧？又冇得上網啦。同埋我都想睇下你哋每個人係幾多歲嚇。事實上個歲數咧都係有少少代表咗你嘅經驗啊嘛，係咪？即係始終你太後生咧，你真係個年嗰啲叫做咩年輕氣盛啊，嗰類嚇，沉不住腳，即係有少少可能會有咁嘅情形嘅。當然太老又要諗下佢可唔可以有咁嘅腦筋轉得快啊，或者佢可唔可以承受出席率係兼顧立法局日日都可以咁樣。我唔知佢點樣嘅，佢未必日日嘅，但係佢係咪每次都可以出席啦？呢個第一樣嘢啦嚇，參與啦。第二樣嘢佢有冇第二份工？佢會唔會分唔到身啦？咁第三就話係咯，即係佢做唔做到咁多樣嘢嚇，同埋個年紀佢承唔承受到嚇。咁我主要都係想睇個人先，然後先睇下佢係咪個背景或者有啲咩背景或者各樣嘢。當然邊個黨我都唔係好想得罪嚇，即係雖然你話我喺2010年我求助咗咁多，然後我打電話俾譚耀宗佢係民建聯啦，係咪？因為我都冇理佢係邊個黨邊個成嘅，不過我就記得，因為點解我話我申請咗5年公屋啦，
我攞住張，因為我發生咗咁多事啦，之前又一路不停打電話去工作啊，各樣嘢啦咁。咁我嗰陣時好急，咁我就打電話俾譚耀宗即係我唔知點樣係查翻嚟嘅個電話因為我手頭上冇譚耀宗嘅電話嘅咁我就其實我想去證明嘅啫點樣咧？因為當其時我喺七街重建嘅時候，我基本上我都可以派樓啊嘛或者我點樣樣嘅形式啊嘛，不過我冇啦。咁成個過程講晒啦，爬埋啲呢啖飯先。因為我記得咧，佢嗰陣時開會咧，佢有錄影㗎。咁我想證明我咁辛苦買層樓、居屋各樣嘢嗰陣時，而我當其時係冇諗過要公屋㗎。我住天台嗰陣時，我係諗住買居屋㗎。即係咁我只係想揾佢證明。同埋我申請咗5年啦，點解我咁危急嘅時候，我搬咗咁多次，我有咁多勞損、咁多傷患咁樣成，點解我要間公屋會咁艱難嘅咧？咁即係起碼我有個安居之所先啦。我搬咗咁多次，俾人哋咁糟質，咁我唔想俾人哋誤會我偏幫民建聯但係我只係想理解嗰個人嗰個背景，因為你呢個人入去立法局啊嘛咁我只係想盡量係客觀嗰個情形去選嘅啫因為我好多嘢我都唔識，你做得好唔好，或者你為人好唔好，我係完全唔知嘅，我未接觸過，對話都未對過，傾偈都未傾過㗎即係今次呢堆嘅立法會議員候選人但係冇啦，我又冇得睇啦。咁我喺成扎咁樣成扎，反而有一個冇有兩個係冇佢嘅工作記錄各樣嘢成嘅咁所以咧，我都唔知應該係要點樣嘅形式因為如果較為佢成日出鏡嘅咧，就係得兩個嘅啫因為嗰個田北辰佢唔選啊嘛，咁佢就推薦另外一個推薦另一個咧，我亦係唔知佢究竟做乜嘅不過咧睇佢嘅即係嗰個介紹冊子咧，就好似做咗好多嘢咁咁如果我覺得佢如果係做咗咁多嘢咧幾個都好多都係啦，即係民建聯嗰個候選人啦，同埋工聯會嗰個候選人都做咗好多嘢咁同埋田北辰嗰個啦另外一個佢冇嗰個冊子我又唔知即係佢冇嗰個宣傳嗰個冊子又唔知，但係我同埋我真係好想講嘅咧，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咧擺咗咁耐啦，都好新淨，好即係人哋有心睇你咧。你擺咗咁耐，我係入個膠袋，然後擺埋邊嘅。我係諗住全部都係，因為呢啲咁樣咧，佢原來係區議員嚟嘅，我冇唔得閒睇，我全部總之，我以為佢哋係嗰啲叫做今年選舉嗰啲宣傳嗰啲嘢啊嘛。咁嗱，你好似呢啲咁，呢啲喺綠在區係回收噶嘛咁其實你用呢啲紙就已經好夠啦，我就覺得唔需要去用到咁重成本咧去印刷啲過膠啊嗰啲嘢，咁我又唔回收。主要我唔會攞嚟當海報噶嘛，我唔會當呢啲咁噶嘛，我主要睇下你入邊，即係以我有限嘅理解，我只係睇下你你首先你嘅文書得唔得先即係你點樣
點樣去介紹你各樣嘢嚇。首先咁就係咁樣啦咁嚇。咁咧咁如果咁嘅情形咧，為咗公平啦，公平同埋客觀啦，因為佢哋講某啲嘢出嚟咧，嗱，首先我真係我睇佢哋嘅咧就好勤力，個個都好勤力嚇。咁但係究竟係咪真咧？我又唔知嚇。不過我相信都應該唔會假嘅嚇。咁第二咧就係話點講咧？每一度佢講某少少嘢咧，我覺得係有少少灰色位嘅，我未必完全100% 認同晒嘅嚇。即係其實主要都係話民建聯同埋工聯會嗰度講嗰啲佢哋嘅論點咁樣樣，因為主要都係佢兩邊多啲出嚟講嚇。咁咧，但係嗰個論壇咧，我係唔記得晒嘅，好耐之前睇我唔記得晒佢講咗啲乜嘢嘅嚇。咁我今日就主要靠睇呢一紮嘢嚇，有啲重複又重複啦咁嚇。咁咧我驚咧，其實即係基本上咧，工聯會同埋呢個民建聯佢個候選人咧嚇，即係陸頌雄同埋呢個周浩鼎啦咁嚇，兩個都即係如果睇佢哋咁勤力咧，都欣賞嘅嚇。咁所以咧都好頭痛嚇。咁咧就我今日見到個鄰居咧，咁佢就話我話你選完嚟啊？我其實買啲嘢同埋錄咗佢啫嘛。我諗住食完飯先去選嘅啊，未夠時間啦咁。我諗住選嘅嚇，一陣間我會點樣選咧？我又話俾你聽我點選嚇。咁咧就我話就算你覺得唔係咁多心水嘅候選人嚇，你都要去參與下啦。即係我覺得作為一個香港市民嚇，即係點解咧？因為第一你一路會老噶嘛嚇，咁即係話你其實你係一個有資格去選民嘅話咧，其實係代表你另外一個嘅身份象徵嚇，即係你係已經係香港合資格嘅居民嚇。咁我直情係香港土生土長添啦咁。咁呢個第一樣嘢證明，第二樣證明咧就話你嘅住址證明嚇。咁尤其是你公屋添啦咁嚇。第三咧就話你點樣都係去參與會比較好啲，好過唔參與嚇。呢個第一樣嘢嚇。你可以去俾好多好嘅建議俾政府嚇，或者你可以去見立法會又好，區議員又好啊，點樣又好，呢個係你自己嘅選擇。但係你點都應該係要關心下香港政府所舉辦出嚟嘅嚇，即係嗰個佢係用咗咁多心機時間嚇，雖然未必係盡如人意嚇，冇可能700幾萬啊？香港700幾萬定800幾萬啊？冇可能合乎晒你點睇啊？我淨係睇呢扎嘢，我都嘥時間，我一日忙夜忙。但係點都好啦咁嚇。咁如果我咁嘅情形之下咧，如果我是但選一個，我似乎好似點講咧，抹掉咗我對某一樣嘢嘅執着喎咁嚇。即係譬如你話工聯會，如果我選周浩鼎嘅，我又似乎抹殺咗工聯呢一個嘅階級裏邊佢咁多個要點喎咁嚇。但係如果我選陸頌雄嘅工聯會嗰度嚇，咁我又似乎抹殺咗
我對上一次咁樣支持同埋係點講咧？又抹殺咗一個律師嗰個資格喎咁所以咧，如果咁嘅情形咧，咁我唯有咧抽籤啦。咁但係咧，田北辰支持嗰個咧，有冇抄翻先？又似乎都好似好多嘢做喎，做咗好多嘢喎。咁所以咧，我都擺佢埋落去抽籤啦咁。咁但係其他嗰兩個咧，就似乎真係冇乜聲氣嘅，完全都，我完全未，因為我唔記得咗佢哋講乜嘢論壇裏邊。咁但係咧，佢哋似乎係完全冇介紹佢哋做過啲乜嘢各樣嘢成。咁所以咧，我要睇翻嗰份嘢先。呢份我都未咀嚼晒。我都係區議員嘅，因為可能我唔識啦，因為佢喺另外一邊。咁點咧？應該用我諗住抽籤嘅啫。但係我應該用5個嚟抽啊，定係收窄咗用3個嚟抽咧？我諗一諗先，因為我又唔知其他嗰兩個佢係點喎，佢係完全乜嘢都冇記過。不如我都係收集3個啦，算啦，因為嗰兩個我完全乜都唔知。咁我收集3個啦，我收集3個嚟抽籤啦，咁樣會好啲啦，即係公平啲啦。因為另外嗰兩個完全乜嘢都冇出嚟講過啲乜嘢，冇多見。咁好啦，咁就抽咗之後我就落街要選噶啦。咁咧我就唔會影我抽籤嗰度，費事。咁我咁樣就由個天決定啦。咁，因為都其實真係唔知，但係起碼上我都去參與先同埋我就覺得當係食完飯行下啦咁，吸個癮啫。咁咧我就會用個 folder 啦遮住佢啦，今次然後攝落去啦，咁就係咁啦。咁其他啲補充翻啲咩嘢咧？因為我要諗啲位咧擺風扇，而家主要都係諗個位擺風扇，其他啲嘢咧都已經係係咯，要整呢個架啦，整呢個紮身高佢啦。其他嗰啲咧，咁同埋我要係咯，可能我都呢度整多一層。咁因為我而家咧，我買過2個電拖板咧，就盡量啲掣就唔想掹嚟掹去，同埋係固定咗，同埋係上面冇嘢遮，全部冇嘢遮，一望就望到晒有冇開關嗰啲。咁我就全部而家啲係咁樣搞，咁就搞埋呢啲咧就應該 OK 噶啦。啲衫可以慢慢點講咧？慢慢練都得，因為我其實想聽翻嗰個港台嗰個論壇想聽翻佢哋功能組別嗰啲各樣嘢。咁咧每一個界別咁樣。咁如果係有啲咩嘢，我覺得係有問題嘅，咁我就想摘低佢。同埋我亦都有好多，即係有好多個建議。以往都好多啦咁。不過咧就係咯，而家抽咗籤先，抽完籤咧就去選啦。